雖然話低層啦，但係咧大家可以見到係嘛？夏天打開門真係好涼爽啊，絲毫唔會話因為樓層嘅原因啦，影響到我哋嘅呢個通風效果。點解Eazy最中意呢一邊嘅呢個單房啊？其實咧好大部分因為佢洗手間係咁，因為呢邊洗手間大家見到嘛，乾濕分離嘅同時嘅話咧，嗱坐廁區係有窗嘛，咁我哋平時坐喺 sofa 嘅時候嘅話咧，咪可以面朝大海，春暖花開啦。雖然話係個低樓層啦，但係咧，譬如話啦，好似Eazy咁啦，畏高嘅咁。呢個高度，喂，我接受喎，我咁趴喺呢個扶手呢個位置喎。其實最認真嘅嗰句就係呢一個海景啦。Hello， 大家好，我係起家Eazy。今集咧Eazy會帶大家睇翻一間融創海灣半島咧 B 區入邊性價比最高嘅一間啊，17.8萬就可以攞低噶啦。咁當然啦，呢一套房嘅話咧係一間低樓層嚟嘅喎。咁中意高樓層嘅觀眾朋友嘅話咧，都可以聯繫Eazy噶。咁Eazy手入邊都有高層單位嘅筍盤咯。不過如果係要 B 區入邊價錢最平嘅話咧，目前呢一間就係啦，52平方嘅。咁雖然話低層啦，但係咧一啲都唔會影響我哋望海景嘅嚇。大家知啦 ，B 區呢邊嘅話咧，開門見山係嘛，背後有山景，前邊有海景，咁都係因為低樓層嘅原因啦，所以咧我哋會更加接地氣咯，即係話望到我哋嘅呢個園林沙灘兼大海啊！大家知啦，融創最值錢嘅咧就係呢幅畫噶咯，係嘛？咁比如話啦，好多屋苑咧係園林連海景。沙灘連海景，咁就我哋呢邊咧係3方面噶嘛，係嘛？我哋一個多層式嘅一種景觀效果啦，從花園到我哋嘅私家沙灘，就連埋呢一個海景，係啦。低層有低層嘅好處嘅，咁我哋聽到嘅海浪聲咧會更加之舒服啊嘛，係嘛？咁高層單位大家知啦，離個海遠咗啊嘛，咁我哋嘅海浪聲會細啲。當然啦，高層有好處嘅，高層望出去嘅話咧，雖然話望到我哋嘅呢一個花園會細啲，但係咧望到呢個海會更加之闊喎，係嘛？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啦。咁如果係好似Eazy咁比較畏高，中意低樓層嘅咧，或者係想揾翻個性價比夠高嘅單位嘅話咧，呢一間啱啦，係嘛？17.8萬隨時轉名嘅喎。咁大家知啦，融創咧除咗呢個環境舒服之外嘅話咧，平時飲食咧又可以解決到啦，係嘛？門口嘅黃埔角村嗰邊啊，我哋從朝頭早嘅早餐到中餐晚餐到宵夜都可以解決，係嘛？有辣有唔辣咯喎。咁基本上咧，我哋嘅一日三餐全部都可以解決晒啦。包括咧而家夏天到啦，中意飲凍嘢嘅觀眾朋友咧，或者係飲翻2杯嘅話咧。門口士多鋪啊嗰啲又可以買，係嘛？包括日常生活用品啊呢啲啊，牙膏啊、牙刷啊、沐浴露啊之類嗰啲係咪？如果大家咧係諗住話買翻個嚟到呢邊啦，係嘛？諗住買翻啲睇有冇機會啲本地人啲街市啊之類嗰啲嘅話咧，朝頭早物業有班車直接車我哋去到稔山街市嗰邊嘅喎。咁如果我哋想瞓翻個懶覺嘅話咧，都唔使擔心㗎。中午仲有班車添㗎，不過咧就唔係去稔山㗎啦，係落翻去我哋十里銀灘3期嗰邊啊。嗰邊有3個街市啊嘛，係嘛？又可以落去揼下骨啊。嗰邊食嘅嘢會更加之旺啦，係咪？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諗住話更加方便嘅情況下啦，又經常翻嚟玩嘅情況下嘅話咧，其實可以買翻架電雞啊，或者係歌扶車係嘛，咁啊唔使等咯，隨時出發啦，係嘛？到傍晚嗰陣時咧，又可以去兜風啊，或者係係啦，到傍晚咧出翻去合生海角1號嗰邊咧，嗰邊路邊咪依家有好多人擺咖啡嘅，又可以飲翻杯咖啡啊，去嗰度釣下魚都好啊，係嘛？睇下呢個日落黃昏景都幾好啊，係嘛？比較方便。當然啦，如果我哋長者朋友咧唔敢揸呢個歌扶車或者電雞嘅情況下啦，呢一邊都係有一個嗰個村鎮通嘅嚇，5蚊雞嘅單程都幾抵玩下㗎。或者係留翻一個大家覺得有啲觀光車師傅咧，佢咪好多嘢講嘅，咁好熱情嘅係嘛？大家覺得比較啱傾嘅情況下啦，又可以留翻個聯繫方式啦。有時候晚頭嘢想出去嘅話咧，又可以叫嗰個歌扶車、觀光車入嚟接我哋喎，係咪？咁翻到嚟呢邊嘅話咧，大家盡情咁享受生活就得㗎啦，唔使擔心話冇嘢食啊，同埋咧出行唔知點樣翻出去啊，完全唔使擔心嚇。咁一部分嘅觀眾朋友會覺得話呢邊嘅消費好貴，唔係啊。眼見為實，大家到時候嚟到咗之後咧，可以喺度住翻晚，感受下。咁Eazy都經常喺度食嘢啊，唔會話覺得好離譜啊。反而我覺得10里華人小徑灣嗰邊仲貴添啦，係嘛？呢一邊因為好多呢個老細咧係本地人嚟嘅，咁做嚟做去嘅話咧，以前咧就話做旅遊團生意啦，但係咧其實最簡單嘅嗰一句，融創嘅嗰一紮水電工啊、物業嗰啲師傅啊，基本上都經常喺呢度聚餐啦，係嘛？咁都係有個即係我哋平時話齋啦，
大陸呢邊好講究人情味噶嘛，一回生二回熟，食多2次之後咧，老細事頭婆啲見到眼熟啦，自然打折啦，係嘛？係啦，眼見為實，到時候咧大家可以喺度住翻一晚，感受一下呢邊嘅呢一個生活習慣先都 OK 嘅喎，係嘛？當然啦，有更加詳細嘅呢個生活啊，或者係出行方式嘅話咧，都可以右上角2個二維碼隨時聯繫 Eason 咯。咁 Eason 咧都係有帶大家有影過呢一個歌扶車啊，從我哋京橋巴士最拉尾嗰站維港灣嗰度啊揸入嚟啊，要幾耐啊？同埋碼頭嘢融創嘅入住啊，同埋背後黃埔角村啊嗰啲飲食嘅情況啦，隨時都可以揾Eason攞到嗰條 link 咯嚇。有興趣嘅對呢個屋苑有興趣觀眾朋友嘅咧，都可以訂閱Eason嘅呢一個 channel 喎。咁Eason咧同樣都係會將同一個屋苑入邊性價比更加高嘅單位咧，優先擺喺呢個 channel 噶，歡迎大家訂閱咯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時帶大家可以上去睇下呢一間 B 區入邊最平嘅嗰間，陣見。經已給我怎會看不到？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從來虛偽以待，何不給個擁抱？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懷念單車給你我，唯一有過的擁抱，能離難捨，想抱緊些，茫茫人生好像荒野，餘下已能伏於爸爸的肩膊，哪怕遙遙長路多斜，你愛我愛多些，讓我他朝走得堅壯些，你介意來愛護，又靠誰施捨？登上咗嚟啦，17.8萬就可以搞掂啦。啱先話得啦，成個 B 區最筍嘅一套啦。目前嚟講嚇，咁其實講真嗰句啊，呢一個有啲接受唔到嘅地方係咩咧？入戶花園呢度大家知啦，係嘛？好多業主會做翻個封窗嘅動作啦。呢個咧肯定贊成嘅，因為咧就同大家講啦，封咗窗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將個雪櫃啊、洗衣機啊可以擺翻出嚟啊嘛。因為呢間屋嘅話咧係可以滿足到呢個條件嘅。嗱，有呢個水龍頭嘅位，有去水位，到時候咧嗌個師傅咧加翻個電掣位就 OK 啦，係嘛？不過其實我哋呢間又係低層，點解要裝翻個呢種？get 唔到佢嘅諗法咯，係嘛？你話好似阿 Eason咁渣啦，咁畏高嘅人啊，係嘛？我如果買咗呢間屋嘅話咧，呢個樓層我都唔會裝呢個啦，我情願封翻個窗或者係裝翻個防蚊網都好啊，係嘛？低層啊嘛，驚啲蚊飛入嚟啊嘛。但係呢個大家覺唔覺得有啲似放我出去嗰種感覺？不過好在係咩咧？呢個小問題，因為咧嗱，大家可以見到啦，佢係好多嘅一個固定螺絲啦。到時候擰甩佢之後嘅咧，我睇咗下，佢係打咗層膠嘅。擰甩佢之後咧，呢嚿嘢係完全拆得到嘅，係啦，拆咗佢個情願真係使翻個8000蚊啊、萬零蚊啊，去封翻個窗會好翻少少係嘛？咁到冬天大家知啦，冬天嚟講嘅話咧，打開個門會對流風凍噶嘛，咁我情願封翻個窗，擠翻個鞋櫃，放翻個雪櫃、洗衣機喺門口係嘛，都唔要呢個啦，係啦。咁入戶門呢邊嘅話咧，雖然話低層啦，但係咧大家可以見到係嘛？夏天打開門真係好涼爽啊，絲毫唔會話因為樓層嘅原因啦，影響到我哋嘅呢個通風效果。嗱，依家咁嘅天氣嘅話咧，吹住個海風，瞓晏覺好舒服㗎，係啦。咁入戶門呢個位置嘅話咧，係保持當時發展商嘅交標啦。不過咧，屋主換咗個幾靚下嘅智能密碼拍卡鎖帶指紋嗰種啊，係啦。咁我哋就慳翻咗。佢呢嚿嘢買落嚟應該係要千零蚊嘅。不過咧冇咗電啦，咁到時候話咧需要我哋買翻幾個嗰種電池喺背後換翻佢就可以用翻㗎啦，係啦。咁其實有啲好奇嘅係咩咧？佢個門後邊啊，呢棟牆啊，保養得好差，成日唔翻嚟就係呢種效果啦，係啦，建議大家咧到時候嘅話咧間唔中翻嚟嗰陣時咧，一定要打開門通下氣。呢一種情況好明顯就係長期密封嘅原因啦，冇對流風啊，所以嘅話咧，之前Eason同大家分析過嘅咧嗰種反鹼嘅現狀就係呢個啦，所以我到時候咧可能需要油一油佢，同埋咧我見到下入戶花園呢個位置咧呢個。可能都要執一執，呢個位置就唔係反鹼噶啦。呢個位置咧有機會係咩咧？因為入邊係沖涼房嗰個位啊嘛，可能有機會係當時咧師傅貼瓷磚嗰陣時有空鼓嘅現狀，嗰啲水氣慢慢穿過咗牆身滲咗出嚟啊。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
諗住一次過杜絕呢個問題嘅話咧，可以揾翻個師傅試一試，先敲一敲睇下係咪入邊瓷磚空鼓嘅原因嚇。如果唔係，當然最好啦，比較簡單啦，係嘛？剷咗佢重新油過就好啦。如果係真係入邊洗手間空鼓嘅話咧，可能要將呢一個嗱呢個位置，可能要將佢呢個瓷磚嘅話咧，要拆咗佢。咁到時候嘅話咧，可能真係如果係有呢個空鼓現狀嘅話咧，可能啲瓷磚啦拆咗佢重新鋪過次啦，咁可以揾翻個師傅係嘛？咁我用手指敲唔出啊！咁師傅佢有專業嘅架撐啦，同埋咧佢術業有專攻啊嘛，係嘛？可能佢聽開聽話，佢聽力咧對呢方面比較敏感。當然啦，如果係唔係空鼓嘅話咧，就最好啦，係嘛？咁都係嗰句可以解決嘅問題，唔叫問題係嘛？咁其實講真嗰句啊，B 一 B 二呢兩座嘅話咧，點解 Eazy 最中意呢一邊嘅呢個單房啊？其實咧好大部分因為佢洗手間係咁，因為呢邊洗手間大家見到係嘛，乾濕分離嘅同時話咧嗱，座廁區係有窗嘛。知啦，呢邊好多單位咧，特別係好多兩房單位嘅話咧，係乾濕分離，但係咧個窗咧係沖涼房嗰邊。咁我個人就認為呢個位更加需要窗啦，係嘛？咁呢個屋主嘅話咧，甚至乎連呢個洗手間嘅窗都裝咗呢一個網啊，防盜網啊，真正防盜網啦。其實冇必要啦，依家真係講真嗰句啦，大陸乜都唔多 CCTV，最多依家最戇居嘅咧就係做賊仔係嘛？當然啦，佢做咗呢個紗窗網嘅話，呢個係贊成嘅係嘛？啱先入戶嗰陣打講到啦，防蚊嘅呢個動作啊嘛係嘛？當然啦，如果大家唔中意嘅情況下咧，都係小問題，可以拆咗佢嘅。咁洗手池嘅話咧，就睇翻大家咯喎，因為有部分嘅觀眾朋友咧，可能唔中意個洗手池對住我哋嘅床呢個位啦。不過咧，同樣好多原屋主都有諗到呢個問題嘅，咁佢咧有部分業主咧會直接喺度封翻個玻璃啦，或者咧嗱，如果我哋平時有護膚品多啊、化妝品多嘅情況下，可以喺度做翻一個鏡面櫃，既可以起到呢一個隔斷嘅作用啦，又增加咗我哋嘅儲存空間咯，係嘛？咁對面嘅話呢個 open kitchen 都係嗰句係嘛，可以唔煮飯，但係唔可以冇廚房噶嘛。有時候煮個早餐啊，或者係半夜肚餓啊、刷視頻啊、刷得夜嘅情況下，可以有機會有地方俾我哋煮翻個宵夜啊嘛，係嘛？咁當然啦，呢一個當時發展商交付嗰陣時做嘅呢個衣櫃嘅話咧，有業主咧會將佢調翻轉嚟嘅，因為咧一入門口就係衣櫃，同埋咧經過廚房作為衣櫃，可能大家覺得唔係好就手係嘛，所以咧有部分業主咧就會將佢呢度係可以拆嘅，拆咗佢之後咧將個廚房褪翻出去，衣櫃調翻轉擺翻呢個位置。當然啦，如果大家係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啦，其實成間屋嚟講嘅話咧，只需要重新油過呢個乳膠室佢咁樣就可以入住啊嘛，係嘛？目前嚟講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係嘛？咁家私家電嘅佈置方式嘅話咧，嗱呢個咪幾時經常建議大家咁樣去擺嘅咯，係嘛？床擺入邊，梳化擺出邊，因為可能我哋平時咧日頭如果唔出去玩嘅情況下，喺屋企咧可能更加多嘅時間咧會喺梳化上邊睇電視又好，或者係我哋刷手機睇 YouTube 又好啦，係嘛？更加多嘅機會咧係坐喺梳化啊嘛。咁我哋平時坐喺梳化嘅時候嘅話咧，咪可以面朝大海，春暖花開啦，係咪？到晚頭嘢咧，沖完涼啦，洗完白洗乾淨之後再上床瞓覺啊嘛，係咪？係啦，到晚頭嘢嗰陣時天黑咗啦，咁大海都冇咩景睇㗎啦，無非可能就係我哋嘅花園有呢個 LED 燈啦，同埋咧依家天氣開始熱翻嗰陣時咧，會有人出去照遊呢咯。大家可唔可以見到？雖然話樓層低，但係真係好涼爽喎！間屋係嘛？啲床單啊，啲全部喐㗎，唔係我講出嚟㗎，係嘛？咁變相嚟講都慳電啦。特別係有我哋嘅長者朋友嘅情況下啦，你成日天氣熱嗰陣時咧，成日吹冷氣，你唔好話長者朋友啦，好似 Eazy 啊呢種咁嘅中年男人啊，係嘛？成日吹冷氣，可能都我哋成日話齋有空調病啊，係咪？咁自然風吹起身比較舒服，其次慳電啊嘛，係咪？係啦，咁家私嘅話咧，嗱，如果係成套家私大家可以接受到嘅話咧，都係嗰句，我哋辦手續嗰日嘅話咧，帶2件衫過嚟，咁辦完手續，Eazy即時車大家翻嚟呢度，晚上就可以喺呢度開始享受生活咯，係嘛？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唔中意佢嘅呢種款式嘅話咧，又唔想咁辛苦嘅話咧，Eazy幫大家揾個靚啫，全部清走佢都係冇問題㗎嚇。咁到時候咧，我哋喺度可以買翻架電視機啦，咦，2張梳化係喎，中間擺電視，都 OK 喎，係嘛？中間擺電視嘅話咧，咁我哋喺床上邊又好，喺梳化都好，都可以睇電視啊嘛，係嘛？當然睇翻大家生活習慣咯。咁其實講真嗰句，成間屋最值錢嘅，肯定就係呢個 view 噶啦。嗱，雖然話係個低樓層啦，但係咧，譬如話啦，好似 Eazy咁啦，位高嘅，咁呢個高度，喂，我接受喎，我咁趴喺呢個扶手呢個位置喎。其實最認真嘅嗰句就係呢一個海景啦，係嘛？17.8萬嚟講嘅話咧，
依家目前大陸嘅一架電池車差唔多呢個價錢啦，係嘛？咁我哋唔同喎，70年產權嘅喎。咁低層咧其實有低層嘅好處嘅，嗱離呢個大海啊，離我哋嘅陸地沙灘更加之近，望到嘅呢一個景會更加闊啲啦，係嘛？咁平時話咧，中午如果大家有瞓晏覺嘅習慣嘅話咧，買張沙灘椅喺我哋嘅呢個騎樓呢度，吹住個海風，聽住個海浪聲。我記得邊個話之前阿 Vin 仔成日講嘅，哇！海浪聲比較治愈啊嘛，係嘛？咁聽起身舒服嘅，幫助我哋睡眠啊嘛，係咪？咁當然啦，都係會有機會嘈少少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樓下就係呢個球場啊嘛，可能到下晝啊或者朝頭早嗰陣時咧，都係有業主啊，嗱，包括個咁多超市嗰個老細咧，咁咪成日喺度打籃球咯，可能會有啲籃球嘅聲音喎。同埋咧，碼頭嘅呢個位置咧係有屋主喺度跳舞嘅。不過好彩係咩咧？佢哋跳舞嘅話咧，我嗰陣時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咧？有一集咧係碼頭嘅，帶大家喺呢度睇融創嘅夜景咧，啱好遇到嗰班人喺度跳舞咧，咁發覺咧其實佢哋收工好早嘅。咁正常好似我屋企嗰邊咁啦，啲靚姐跳舞嘅話咧係跳到9點半左右熄機啦。咁呢邊嘅話咧講乜幾早係嘛？7、8點鐘佢已經停咗啦，咁都好啊係嘛？唔會話影響到我哋嘅睇電視又好，特別係比較早瞓覺嘅觀眾朋友係咪唔會嘈到我哋啊係嘛 ？OK， 睇翻個騎樓先。咁雖然話得個52平方啦，但係其實融創呢邊幾有意思係嘛？無論係大小單位都好啦，呢個露台係夠晒闊嘅喎。咁我哋啱先話齋啦，買翻張沙灘椅喺呢度瞓晏覺，吹住個海風，聽住個海浪聲，幾過癮下㗎。咁當然啦，中意種綠植嘅朋友嘅話咧，可以喺度種翻一排嘅呢個綠植啊、盆景啊之類嗰啲係嘛？即係望起身會更加靚啲咯。咁當然啦，一個騎樓嘅話呢個位置咧都係需要鏟咗佢，重新油㗎啦。呢個位置一睇咧就係受咗潮㗎啦，係啦。啱先同大家講到啦，如果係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唔想做太多嘢嘅話咧，就單成間屋嘅呢一個乳膠室重新做過去嘅話咧，咁會望起身更加舒服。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諗住話趕住入住可以享受個情況下咧，粗粗地住先。咁到冬天嗰陣時咧，諗住去其他地方浸溫泉比較少翻嚟海邊嗰陣時。嗰陣時再要利用呢個時間嚟裝修，咪啱啱好啦，係嘛？當然啦，反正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可以隨時聯繫依時㗎。咁好啦，成間屋帶大家參觀完啦。嗱，目前嚟講 B 區嚇，唔係話成個融創係單 B 區嚟講嘅話咧，呢一套嘅性價比係最高㗎啦，17萬8呢個價錢，紅本在手，落完地金簽完合同嘅話咧，子彈準備好，咁我哋就可以同業主夾時間去自然嗰邊轉名㗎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諗住依時有冇啲再平啲嘅靚嘢啊？有。A 區嗰邊有㗎嚇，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都可以聯繫依時攞到嗰套房條 link 都係冇問題㗎。當然啦，如果係中意 B 區呢邊嘅話咧，目前呢一間就係性價比最高啦。原本咧仲有一間係我哋高2層嘅嗰間嘅話咧，其實同呢間個價錢咧貴咗幾千蚊咁解。嗰陣時我都覺得嗰間係可以接受嘅。不過壞消息係咩咧？個業主升咗價，依家要20皮。咁本身諗住下一集帶大家去睇嘅，依家20皮，唔想幫佢 sell 啦，係啦。等佢唞一唞先啦，係咯。咁樣比起身嘅情況下嘅話咧，呢一套嘅性價比咪更加之高咯，係咪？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右上角2個二維碼隨時掃碼添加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啦喎。當然啦，啱先話齋，如果大家咧係諗住性價比更加高嘅可以接受 A 區嗰邊一個情況下咧，或者係想買翻套兩房嘅話咧，或者隔離合正都冇灣啊、合生海角1號嗰啲嘅咧，隨時都可以聯繫依時㗎。咁依時嘅話咧，基本上都會喺呢一排帶大家睇呢邊嘅筍盤嘅喎，咁都歡迎大家訂閱依時嘅呢一個 channel 啦。咁同樣都係我會將同一個屋入邊性價比更加高或者係更加靚嘅單位嘅話咧，優先擺喺呢個 channel 帶俾大家睇嘅咯喎。咁我哋今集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下集再見，拜拜。